洪燕文啊，尖沙咀珀麗大道一棵有超過100歲嘅細葉榕受到真菌嘅侵襲，頻臨枯萎。咁專家擔心咧，棵樹有可能會倒冧。不過康文署就回應話，呢一棵古樹並冇倒冧嘅危險，署方已經噴咗殺蟲水同埋進行治理噶啦。祝志恩講下。呢棵喺尖沙咀珀麗大道嘅細葉榕，舊年影嘅相都睇到仍然枝葉茂盛。不過呢一棵有過百年樹齡嘅老樹，幾個月之後再影相，已經落咗唔少樹葉。短短一年，至今已經剩低光秃秃嘅枝節。我哋帶埋微生物學者到場驗樹，咁佢敲打樹幹嘅時候，發現樹幹係空心噶。另外又發現樹底穿咗一個3米深、有1米樓咁高嘅大窿，裡面有多種嘅真菌。表面嚟講係不斷有一啲嘅生物嘅腐蝕繼續落去，咁佢加咗一塊黑網啦冚住嘅，但係呢個黑網咧，其實當我打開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聞到一陣好大嘅霉味，亦都有好多嘅扇形嘅真菌生喺上邊腐爛緊佢呢個嘅位置。咁佢話香港天氣潮濕，康文署再用網冚住呢一個窿，會加速真菌嘅生長，再唔理會就會有倒冧嘅危險。佢如果棵樹呢度有個樹幹，呢度有個樹幹，個重點咧，佢在中間嘅。但係而家你依邊切咗啊嘛，咁所以棵樹咧，其實而家傾斜咗出嚟，咁就重心已經偏離咗嗰個我哋叫花槽伸咗出嚟。咁所以如果呢個係繼續枯枝落去咧，因為佢個根死咗嘅話咧，就唔會從泥土一個好好嘅畫住嘅功能，結咗係疏鬆。一落雨或者風再大啲咧，成個就砰一聲會跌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佢係有倒冧嘅危險。珀麗大道經常人來人往，棵樹一旦倒冧，後果不堪設想。哦，咁梗係擔心啦！都試過幾次跌到想整傷人啊嘛，都擔心嘅，叫政府好好保育下啦。驚唔驚啊？我咪行入嚟呢邊咯。呢一類嘅細葉榕原本根部有成20米咁長噶，但係學者估計而家呢一棵細葉榕啦，佢嘅根部只係剩翻4米左右，而且咧仲種咗喺花槽裡面，影響咗佢嘅吸水功能，所以令到棵樹進一步枯乾。康文署回應查詢嘅時候話，呢一棵樹係受到榕偷黐毒蛾侵襲，冇即時倒冧嘅危險，當局會留意樹木嘅生長情況，例如係噴灑殺蟲藥，並會喺下個星期一進行詳細檢查。亞洲電視記者祝智恩報道。